早晨咁多位，歡迎嚟到希疏的哥嘅 channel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三文先。今日咧就同大家煮一味餸啦，就係苦瓜炒牛肉啊！我今日醃好咗啲牛肉噶啦，已經咁啊醃咗幾日噶啦，咁啊希望佢冇變壞啦。咁啊可以煮咗佢哋先。咁首先我哋咧就將呢個嘅苦瓜洗咗佢，切咗佢先。好，切苦瓜最緊要咧就要準備一支匙羹啦，一陣話你聽點。好，我哋用刀。點解要用刀？點解要用匙羹咧？其實就係想將佢裏邊啲核咧去除咗佢啊！咁我想切咗兩刀先啦，頭尾。係啦，就係呢啲嘅核啦。呢啲嘅核咧，其實我哋唔愛咧揾匙羹拔佢咧就最方便嘅，直接起咗佢出嚟。係啊，挖晒啲籽出嚟，咁樣咧，將佢咧挖晒出嚟噶啦，呢個位。挖晒出嚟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挖埋另一個先。好啦，咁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好靚、好完整嘅一個嘅苦瓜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切埋另外一個先。佢都會好快腍咁樣咯。咁好啦，我哋炒完呢個咧，其實而家做一個步驟，因為有啲人咧就驚苦瓜好苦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個苦瓜咧稍為咧用鹽啊加水咧省下佢，咁啊等佢咧冇咁苦啊。呢個嚟講都好隨意嘅，冇乜所謂啦，反正最後都係會洗甩晒佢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加咗鹽啦，我哋加下水啦啊。咁啊，我唔係好識苦瓜啦，但係唔係好認識佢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啲就係佢苦味嘅來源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怕苦都可以咁樣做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呢個苦瓜咧嘅預備咧就搞掂噶啦。咁大概你摸到佢輕輕地有啲焗上嚟嘅蒸氣，唔係蒸氣嘅，因為你見到隻鑊開始熱咧，佢就可以加啦。加油啦，落油又係好隨意嘅，又唔需要咁刻意諗落幾多嘅。講真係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嚇。濕血管嘅未必真係太多關油嘅事，反而係關食澱粉質啊，或者係食嗰啲劣質油咯。咁我油靚少少都唔使太擔心啦。好啦，睇嚟我隻鑊唔夠乾啊，所以佢哋炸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咧炒牛肉先啦，我哋醃好咗嘅牛肉，咁我哋嚇死人！因為牛肉咧就會快啲熟啦，所以咧佢嗰個嘅同苦瓜如果擺埋一齊炒咧，其實嗰個嘅質感會唔同晒啦。所以我哋其實咧只需要炒咗牛肉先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太鹹咧，啲牛肉都唔好食嘅，係啦。咁啲牛肉咧就我都係買急凍牛嘅啫，咁啊擺翻落去普通格一晚到咧，佢就解咗凍噶啦。咁啊之後你就可以醃味啦，咁啊醃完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攞嚟直接炒咗先。咁炒啲牛肉咧，我自己就會中意猛火少少，跟住之後咧，等佢可以有鑊氣啲啦。咁啊，佢咧就會之後再加埋苦瓜嘅時候咧，就會好食啲。係。好啦，咁上下啦，咁其實已經就可以咧，先將啲牛肉咧上碟備用啦。咁啱啱用過呢隻鑊咧就唔使洗嘅，我哋咧直接咧再加熱就開始炒我哋嘅苦瓜啦。咁但係因為苦瓜有好多水啊，所以呢下炸落去咧會有好多油彈出嚟，所以我做法咧通常咧會隔啲水先啦，跟住擺落去嗰個嘅鑊蓋上面一嘢炸落去，咁你又唔使擔心會彈到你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比較耐嘅步驟啦，佢係需要煮好耐嘅呢個苦瓜，因為相對咧係難熟少少啦，所以咧有啲時間。係咪呢邊好睇啲先？稍微要咁喐 ，OK。咁又係攞熱水先。咁我哋咧就準備咗啲熱水啦。哇，好大煙啊！熱水，熱水。
汽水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加落去啦。咁啊，等佢咧可以燜一陣。咁啊唔使加太多嘅，因為咧太多咧可能就會令到你本身啲味道淡晒啦嚇。咁我哋咧就會冇咁好食啦。苦瓜咧有啲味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嘅調味落去啦。你中意用清雞湯又得，中意用濃湯寶又得，中意用豉油蠔油都得。我自己呢個位就冇乜所謂嘅。但呢期咧我中意用呢個堅魚粉啊，因為堅魚粉咧周圍都買到啦，我都唔使。咁我哋又可以落少少落去啦，當調味。咁啊唔使落太多嘅，因為呢個本身落去到湯包用。咁我繼續去加熱啦，由佢繼續燜一陣。瓜由深綠色又變翻做咧少少嘅黃黃地嘅綠色咧，咁就真係差唔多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加入埋咧我哋嘅牛肉落去啦，牛肉加埋落去，咁啊輕輕啦，將佢兜翻勻咧就已經好 OK 噶啦，就唔使咧搞咁多嘢啦，係啦。OK。咁一個涼瓜炒牛肉就大功告成。